有錢大晒啊！你而家試下請工人，請得到咩？你試下啊！可以啊！你估我都唔攰啊？我都攰啊，幫你做。你俾錢幾多啫？4000幾係嘛？4000幾有幾多？仲幫你24小時。你話放假又冇得放，仲講冇話有錢大晒啊吓！你而家試下搵工人，喺個公司有冇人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工人都係人啊嚟噶，人哋嚟噶，唔係機械人啊！你要做乜就做乜，你講乜就講乜，唉，你係老細，咪都啱晒。你最多都唔使請人，唔使請人啦，你出去做啊，好簡單，係咪啊？